當陰嗰啲有鮮有甜有辣。哦，即係有味道嘅。啊，有味道。你都係中意食濃味嘅。係。冇所謂啦，唔好啦，幾廿歲啦。梗係啦。食到乜就食乜啦。84歲啦，你仲有後生咩？幾多歲啊？84。84啊？我74，佢大我10年。你大我10年，佢都大我4年。我80喎。係咯，80幾歲啦，冇理㗎。我自己70幾都懵一日過。唔係年紀大咗又負擔又重咧，又掛住呢度掛住。我唔係好掛㗎，我坐低要瞓著覺，跟住我坐遊樂園翻我屋企我瞓著覺，瞓到落車。我有一日我坐住個沙田車啊，明明嚟到呢度醒咗啦，明明嚟到過多2個站就又瞓著咗啦。係，你去到睇完。我明明見到佢上去啦，撳鐘啊，點解瞓著覺？哦，著咗到3點，著到3點嗰日，唉嚇死！睇下3點幾落樓搭車，去到3點，佢要搭翻車出嚟，執翻嚟4點幾啦。我話死啦！我今日我真係唔知咩，我驚瞓覺嚟㗎，差唔多到站咧，我唔醒咧，我瞓到啦。今朝我家姐打電話咧，我有個家姐嫁嚟香港好耐啦，佢早過我嚟香港，74年。哦，我嫁咗7年，170，我早嫁過，佢嫁香港嘅74年。佢生咗3個仔女移民曬啦，有照搞自己身體啊，操勞還操勞，做還做，做得到啊做，做唔到冇原因。做佢食得到，你就佢要整乜整乜，其實係啊，你咁多，我開心佢食得落啊。係啊，佢食飯我就睇佢食，因為我食曬佢話，可唔可以不可以食？可以，你食得曬就得啦。佢食唔剩㗎，一粒都唔食啊！佢食到多嘢喎。食河粉啦，河粉1碗咁樣啦，食完1碗豆花，我多少買豆花多啲，佢食呢個醫生啦，佢身體要接觸食豆花，豆漿、豆露啊，咁我買呢啲營養啲嘅蘋果水30蚊咁樣，食完都有夠足升上嚟。佢而家中意食咩牌啊？係啊，佢而家中意最緊要佢中意食同埋買得到。係啊，係咪啊？佢而家佢轉口味啊，佢中意飲茶，佢中意食魚生。我成日帶佢去嗰啲叫咩啊？魚生嗰度咧變咗啦，成日我又賣生魚生嗰啲長毛豆食咧，佢最嫌棄，成日可以嘅。嚟彩虹村底嘅，高頭底嘅，即係冇講底身去嗰啲咩熱氣去嗰啲嘢，你講開熱氣，佢又喺屋企咧，喺原來醫院好咧落嚟係食，餐都400蚊，買佢食壽司啊？食壽司，想俾佢食飯，咁多佢中意食生咩嘅生肉啊？你好嘢啊！梗係啦，人哋成日話我殺生。話我殺生，進格喺擺實啲人話我殺生。你話我又唔係見到佢啱啊，3蚊啦。人哋攞嚟賣俾我。下四嘅時只有4、5歲，下四你唔係下四你係買下低上嚟，你知道啦。啲人賺錢好嘅，你而家唔做好啊？下四點啊？你殺雞啊？你殺死人啦！我話佢有乜嘢？我阿爸大過10年啊！我阿爸13歲就嚟，佢走咗咧，唔使我媽咪一陣間都唔知。
抽唔到啊，有3個粒把抽。而家你揀到是但啦，冇啦，最細買最細，冇大買最細。最細都唔彩虹簽平百幾萬嘅，彩虹簽揀晒啦，最大300幾300。係啊，彩虹簽唔係好多都買緊，好多人都買嘅，抵啊！今次聽律師講啊，呢啲層樓啊，比入普通私家樓啊，好400-500萬都買唔到啊，細單位啊，非咁容易啊，係我哋呢度係200萬，得線啦，4間，呢度咧我推我老公出嚟。